你好啊，我係 Bandy，係阿 Judy 嘅大嫂。咁Judy 喺我心目中咧，因為我先生係肥肥地嘅，咁我第一次見佢覺得啊，點解有個咁靚嘅細妹嘅？咁但係其實佢好短暫嘅人生啦，咁我都覺得好可惜。但係佢係真係活得好燦爛，因為佢真係揾到一個好愛佢嘅丈夫。咁我覺得佢都係無憾嘅。咁同埋佢係人生之中咧，咁我先生即係話俾我知啦，其實佢哋個個屋企人都好痛錫呢個妹妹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我哋係知道呢個消息，當然係唔開心。但係咧，我哋都要面對呢個現實。咁尤其是佢先生咧，我希望佢以後嘅生活咧，亦都係積極嘅。咁亦都睇到佢呢個愛的告別嘅告別會咧，佢做得好成功嘅。咁可能佢都係覺得好欣慰嘅。多謝各位。咁今日咧，我妹佢嘅 party 咧嚇，咁佢雖然係得41歲，咁但係正話我聽見嗰啲舊同事啊、同學啊，同埋啲朋友啊，咁我突然間就諗起，其實我屋企唔係親兄弟姊妹，可能係幾十個兄弟姊妹，而家多咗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聽翻出嚟咧，有好多同事咧或者朋友咧都好關心我妹，但係有時咧，我哋屋企人咧入邊成咗咧，即係佢又可能諗啲嘢多咗咧，有時啲嘢佢又唔會好坦白咁樣同我哋講，就反而同啲朋友啊、同學啊或者其他嘅人就係分享啊，或者尋求一啲意見啊咁樣。咁相對嚟講咧，咁我即係話聽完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咁其實我哋兄弟姊妹，其實我哋就算做咗大哥嘅，都係有啲，即係我都覺得即係有啲遺憾嘅，足夠望住佢做唔到任何嘢。咁唯有咧係喺佢即係生命最後嗰幾個鐘頭咧，我先可以陪到佢。咁已經好急㗎啦，我已經覺得。咁我已經覺得我阿芝已經可能已經係好辛苦㗎啦。咁佢用我聽妹講阿清同我講，佢話佢叫咗我3聲嘅，咁我仲未到咁佢一俾電話我咧，我原來已經喺門口。咁呢啲啊，即係咪即係可能喺宗教上面佢實幫咗佢。咁但係喺佢咁辛苦嗰度咧，我都係好無助，因為我經歷過我阿爸、我阿媽咁多時間，我又冇埋個門，咁我都唔知點幫佢。咁唯一咧就係，我覺得佢有嘢同我講嘅應該係，但係當時佢個意識，或者意識佢同我講嘢，但係我就 feel 唔到佢講乜㗎啦。咁我都係斷估㗎啦，有好多嘢都係，即係憑我自己到大哥覺得發生緊咩事嘅，咁大概我可以釋懷，或者即係舒服啲咁樣上嘅天家咁樣啦。不如講翻佢細個嗰啲嘢俾你聽。咁我阿爸阿媽咧，同埋我哋7兄弟姊妹咧，六個大嘅，其實對阿芝咧，但係佢細個唔係叫豬喎，我哋唔會叫月豬，我哋叫佢阿芝嘅啫。唔知點解出世紙嗰度寫咗月豬，本來叫月芝嘅，我唔知點解咁啊整咗個豬字啦。咁我阿爸咧細個咧同佢講，就係一個花名嘅，即係唔知有冇睇啲卡片啊？嗰時我阿爸叫佢中好似叫佢做咩？嗰排係7嘅，咁啊叫豬77啦。細個就係入幼稚園嗰陣時就教佢啦，豬77，跟住咧佢就話會兜咁樣噶啦。即係訓練定佢入幼稚園嗰啲嘢啦。咁好精靈嘅，佢細個真係可能係特別聰明嘅。咁有一次咧，我諗好多兄弟姊妹都記得翻一次㗎啦，就係去車公廟拜神。我阿爸阿媽咧好即係好實心嘅，成日都要拜神。
咁我哋有車嘅，咁兄弟姊妹同埋阿爸阿媽逼埋一架私家車，咁就去咗車公廟拜神，好多人嘅，嗰時車公廟拜神，行下唔見咗一支喎，咁啊四圍揾啦，好得意㗎嗰陣時佢隨時都俾人哋即係拐帶咗都唔知啊！嗰陣時咁多人，你點知咋？你又冇咪，咁四圍揾嗰陣時咧，佢竟然咧可以認翻我阿爸架車咧，爬咗上去，坐喺後邊咁我哋離遠咧就見到佢啦，咁梗係好開心啦，揾翻佢啦。估唔到佢仲有得解釋嘅喎，咁細個都有得解釋。點解你唔即係唔揾人啊？你自己就去揾架車，居然得架車喎爬上去喎。佢話以為我哋唔要佢喎，劈咗佢喎。咁佢話你唔要我啊，你都要翻架車㗎。咁佢就走咗架車嗰度等晒我哋。咁我呢件事咧，咁喺我屋企咧就好多即係大啲嗰啲細路妹都會記得㗎。點解啊？因為成家人係一齊嘅同事咧，都記得呢件事㗎嘛。咁深刻，四圍揾佢喎。唔見咗個妹喎，點搞啊？真係。咁好啦，咁佢仲有一件事啦。有時我覺得即係冥冥中咧，自有一個即係安排。雖然佢而家40歲咁走啦，咁但係其實咧，佢一生嚟講咧，細個咧就屋企錫啦。出到嚟大個咧，有識咗同學咧，或者有同學錫嘅喎。出嚟做嘢咧，佢又同人哋相處到有朋友錫嘅喎，同事錫嘅喎，即係點講？我淨係咁聽落，其實嗰啲人生咧，由佢一出世咧 ，BB 仔嗰陣時我已經好錫佢啦。我幫阿媽餵奶幫佢換尿片咧，我有時。咁相對嚟講，你如果識加減數咧，咁佢一生人咧，其實有成40年咧，都係佢死快樂幾幸福嘅喎。相對一啲人，勞勞碌碌咁過一生，可能即係晚景得個10零20年使咧，就佢開心好多咯，變咗。咁好啦，咁佢點解會讀到 IT 嘅咧？即係佢係一個 information knowledge 嘅人嚟㗎嘛，咁有段估喎。嗰陣時佢讀完書啦，咁要揀科啦咁打電話問我好似係咁樣，我記得就係。佢係想讀 computer 嘅，咁嗰陣時喺台北，咁我唔知佢去台中喎，真係東海大學喺邊我都唔知喎。咁佢就問：喂，台灣讀 computer 讀啲咩㗎？因為點解咧？嗰陣時我喺 digital 做緊嘢㗎，咁即係我喺即係電腦嗰啲，即係有啲認識咁我本身係讀嗰啲，即係讀 electronic 嗰啲咁。咁我話喺台灣冇咩 computer 嘅喎，我話計算機工程學嘅啫喎，讀完翻嚟都即係喺當時嚟講，我哋嗰間公司都有啲人係讀啲，即係台大過去，即係讀完台大都翻嚟嘅，都係即係做啲硬嘢嘅啫。咁你做硬嘢揾啲幾多錢啊？係咪先？即係喺嗰個時間，我已經洞悉到 information technology 嘅潛力就已經係。咁我話你睇下有冇啲叫做咩資訊乜科學嗰啲啦，我話。咁佢話有嘅，東海咯，啱啱新開㗎，咩資訊乜，我話係㗎啦，我話 information technology係好行㗎，第日一定係咁。咁咧佢就真係讀咗個科啦。咁我唔知道佢原來翻到嚟香港咧，其實我都冇問過佢去邊度做過嘢做啲乜嘢咁樣。但係事實我都唔會問嗰啲嘢。但到今時今日我先知道佢原來喺出面識到咁多朋友，同埋咧佢係即係曾經係。喺 programming 方面咧，佢都有一個好好成績嘅，咁今日咧我真係好多謝大家咧，都係嚟到呢個 party，幫我妹咧，即係再見多次面，咁我妹其實喺我哋心目中咧，其實我諗喺在座各位咧，好似正話啲朋友講咧，都係話都係我哋心裏邊繼續喺度嘅，唔會走咗嘅，只不過係。即係好似話去咗好遠嘅地方或者去咗一個外太空咁樣啦，咁或者如果有宗教信仰嘅，咁我哋遲早一日咧都會相見嘅。多謝各位。
多謝。我仲要多謝一個，就係阿彪。阿彪廿幾年咧，其實帶俾佢好多歡樂嘅。你自己冇用，冇事今日首先一定要俾啲掌聲炮先啦！我哋因為佢啲紀念背負嘅實在太多，係我哋係人嚟嘅，佢講咗㗎啦，我哋唔係神，好多嘢我哋係唔可以操控到嘅，人盡咗力就 O K 㗎啦。咁40係咪一個短時間呢？如果你100嚟計，如果我100歲命要走2框半 ，OK。但係而家佢1框快過我哋好多，證明佢係聰明嘅，真係嘅喎。譬如我100歲，我而家走咗2.5啊，佢而家走咗第一轉啦已經。所以呢，佢行嘅路係總之係燦爛開心，我哋應該默默向佢祝福。所以我今日呢，準備一啲紀念品係啷啷聲㗎，係好好聽嘅啲聲音。咁呢，就代表阿朱咧對你一份多謝，今日好多謝你咁多位花時間嚟臨呢個咁嘅告別會。咁做一個對佢嘅一種，等起碼知道原來佢病重嘅時候都有咁多人喺外邊，有咁多正能量為佢祝福。咁希望你哋離開呢個房嘅時候呢，手上面嘅鈴啷可以引起你哋諗起陳月珠歡樂嘅一面，永遠喺你嘅身邊。其實阿炮已經係做咗佢一樣最好嘅嘢㗎啦。佢要做嘅真係做到已經係。如果100分嚟講已經85分，我俾85分，係超乎理想，同埋超乎體魄啊！咁其實係時候呢，佢要收拾身嘅時候呢，要保養下自己，同埋今日得到嘅反省就係話，我哋應該默默咁樣翻去，係咪真係要珍惜身邊每一個朋友、家人、太太、仔女？一個人嘅離世唔代表係一定要傷痛嘅。可以好似佢笑得咁燦爛嘅，人生係短暫嘅，我講咩咧？係真係短暫嘅。咁如果今日咁有意義呢4個鐘頭，而阿黃生做咗咁多嘢嘅時候咧，係好值得我哋最後再要俾1分鐘嘅掌聲俾佢。黃文彪先生，因為除咗陳月珠係我哋要 always 要係 number one 之外，你都係一個 number one。應該嘅。其實你係一個 number one 嘅 couple 嚟嘅，真係好犀利。我已經得到咗啦。其實可以面對到咁多嘅困難，一咁樣跳過。其實而家咁樣，佢係去得咁安詳、咁開心嘅時候呢，唔係你一個失敗，唔係認為你賭輸咗。其實我哋應該從正面去諗嘅時候，唔好諗自己應該有幾多而失咗幾多，應該係話我好彩擁有咗40個，明唔明？所以呢，大家行出呢個時候呢，要挺起腰，重新唔好覺得癌症咁灰暗，唔好覺得咁悲哀。病人都會有好多係意外，個人都有。離開係固之然，但係所留落嚟嘅俾人嘅係一種印象。所以留意下佢遲啲呢，阿彪會喺食環署嗰度有個網呢，叫做 www.memory 係政府搞嘅，咁就會 upload 啲相上去呢，可以喺網上邊懷念一下，或者啲花絮咁樣啦。咁就呢個係今日所有嘅嘢咧都會喺網上邊咧。係啊，我有條 link，如果你有留低個 email 喺個台面嘅時候咧，我盡可能會 upload 上去，咁你哋可以係大家睇翻嘅。跟住我哋仲要再請下佢嘅做美容店嘅阿青呢個家姐。其實我好多謝佢啲同學，即係另外嗰4位同學女同學，因為其實咁啱咧，我哋屋企咧都係有5個女嘅，連埋月珠。咁因為我哋細個個都好忙，我做嘢，佢仲讀緊書。我升小學嗰陣時都仲喺幼稚園。咁其實我哋屋企不嬲都好錫佢嘅。咁好多嘢都唔需要佢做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哋都可能冇乜時間同佢玩。咁我即係聽到之後咧，我就發覺，咦，點解咁啱又係揾到4位女同學一齊咁玩嘅話咧？其實我覺得好似我哋即係細個可能欠咗一個同佢玩啊溝通嘅時間。只會離遠望佢照顧佢，但係咧就冇即係貼身咁同佢玩咁樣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揾到另外我4位同學咧都係好好嘅，即係變咗好似代替咗我哋個同佢玩嘅時間。咁我亦都覺得佢咁樣去尋找自己方向咧，其實佢都好錫屋企人，同埋好中意佢屋企啲兄弟姊妹嘅。咁我個仔我個大仔已經18歲啦。
咁咧佢係抱住我個大仔大嘅，因為我大仔咧以前喺我媽度住，咁咧佢日日放工咧都會買宵夜俾我個仔食嘅。咁其實我由細個到大個都覺得佢係好靚女嘅，好聰明嘅。咁但係就好似有少少距離咯。咁直至到佢臨走嗰一刻，先嚟嗲我咯。佢會叫我抱佢嘅，我先 feel 到原來即係佢其實一路都好想即係同我玩啊，或者好想親下我啊咁樣。咁喺臨走嗰一刻，佢會叫我抱佢落床坐下，再叫我抱翻佢上床，又瞓下，又即係食咗安眠藥都唔瞓，想同我傾下偈。咁我會 feel 到其實好似即係咁多年嘅勞碌碌，好似係有少少忽略咗屋企人。直到佢走嗰刻先至有時間陪下佢咯。咁係咯，即係其實佢細個嗰陣時，我哋個個都好緊張佢。直至到佢識阿標嗰陣時，其實我哋都全家人都開咗大會，好驚即係呢個男仔會唔會對佢好好啊？咁樣嘅。咁其實我爸一路都好唔放心，驚呢個男仔會唔會呃佢啊，諸如此類咁樣。但係直至到而家，我可以即係代我爸講一聲，阿朱絕對冇揀錯，佢老公真係對佢好好。即係我阿爸同我媽都應該即係感到安慰。阿標你要保重自己。多謝。繼續，我哋揾佢家姐，仲有個最細嘅家姐阿平。各位好，咁好多謝今日大家用自己嘅時間嚟參加我會呢個告別會。咁其實玩呢，就我好多謝我爸爸媽媽生個妹出嚟俾我。基本上佢同我係同一間小學，我只係高佢1年級。其實我係臨班先至會高佢1年，咁我實際係大佢2年。咁我哋相差就年紀相若，就一齊放學。咁就其實就同你玩大。咁其他家姐因為相約同佢咧都係差咗3、4年，咁又好少理佢。咁我同佢咧就放咗學咧，就大家抌低個書包做完功課咧，就玩多過做㗎啦。咁兒時咧就基本上，我覺得佢個個都叫我傻家姐。一放學咧就搶咗細佬細妹個書包咧，就攞嚟孭嘅。咁咧佢啲同學小學同學咧都覺得我傻嘅。咁事實我同你講，我真係傻。但係我妹仲傻，佢肯同我傻嘅玩。咁但係咧，雖然我妹好倔強，佢臨尾最後嗰2日。佢俾咗1日最靚嘅我俾我，佢亦都同我講，佢有啲嘢係後悔嘅，後悔就係佢倔強得滯，好多嘢屈埋個心度，唔肯同人講。其實我哋唔係醫生，我哋真係幫佢唔到，但係喺心理上或者其他嘢，我哋可能可以 extend 佢個壽命。如果早啲嘅話，可能我啲家姐都會俾一啲嘢幫到佢，食療上幫到佢，但係到最後佢都同自己講，倔強，成日覺得自己應付到，但係實質佢 handle 唔到，咁搞到咧件事咧就而家咁樣。但係佢其實都冇相對，即係冇諗過係咁短暫嘅。咁佢都諗住同我哋有一段時間相處嘅。但好可能佢有天職，即係急 call 佢要走啦，佢冇符係咪先？人夠鐘就要走啦，咁呢啲嘢就變咗我哋都有個回憶咯。咁佢臨走我都覺得佢俾咗啲好靚嘅回憶我哋，咁我哋都要記住佢靚嘅一面。佢自己臨病嘅時候佢都講到明，佢好消瘦，佢驚嚇親佢嘅朋友。所以佢唔想啲朋友嚟見佢，佢所以隱瞞咗件事。咁我都好明白，就算連我哋嘅細路哥
佢由細睇大嘅細路哥，佢都唔想，係因為一個愛字，佢唔想俾啲細路嚇親啲細路哥，又唔想細路哥望到佢咁樣傷心。就算甚至乎我啲姐夫都唔見，佢都話留翻俾啲姐夫佢心目中靚嘅姨仔係點嘅樣。所以咧，希望大家都記住佢靚嗰一面啦。咁仲有就係喺工作上咧，其實佢有樣嘢喺臨流離嘅時候，佢喺我四家姐照顧佢嘅時候做咗一啲動作，就係抽褲腳同埋喺度掹床邊。後尾我妹妹俾咗最靚嗰一晚我係睇住佢，我 overnight 睇住佢，我自己其實翻4課12，但係我都去醫院睇住佢，我同佢傾偈，我知佢瞓唔着。咁但係我見到佢咧，佢就話俾佢聽，原來佢一直都有翻工，直至入醫院之前都有翻工。佢點解要掹褲腳？就係因為佢隻腳腫咗，佢搭的士翻工，要抽隻腳，逐隻腳抽出嚟，再抽翻喺的士抽出嚟，跟住上搭 lift 翻工，跟住係坐喺張凳嗰度掹床嗰個動作，就係其實我唔知佢個後邊個位係咪有個窗框，佢掹個窗框起身，因為點解佢唔想煩到人帶佢去廁所，個個都好忙，好多嘢做公司。咁我而家講呢段嘢俾大家聽呢，就係想話俾大家知，工作好緊要，係好緊要，但係到你需要休息嘅時候，你要休息。到呢一刻臨流離，佢都諗翻工嘅話呢，咁我覺得就唔係幾好啦嚇。有乜嘢放唔低呢？係咪先？放唔低只係自己屋企人，工作係可以放低嘅。就我而家想話俾大家聽，工作真係可以放低嘅，就千祈唔好執着。即係真係俗語所講，你係咪咁忙？係咪做到死嗰一刻你都要話要返工呢？係咪先？咁就唔啱啦！呢樣嘢就係希望大家聽到呢個教訓，亦都希望我妹妹借我把口勸喻大家，幾忙都要返屋企休息，做工都係一份工啫，身體先至係最緊要，就係多謝大家。我咧就係血湊大嘅，好多時間都係咁樣。就聽翻咧咁樣，咁我細個咧到而家嘅印象咧都唔覺得佢係男仔頭嗰啲嚟嘅，咁樣反而總之見到佢咧就好似有好多歡樂啊，有嘢食有嘢玩咁樣嘅，咁反而如果咧係講曳嘅話咧，咁我覺得我都仲曳嘅，咁有一次就喺我屋企嗰度咧，啲門喺出邊反鎖嘅，咁樣我咧貪玩咧就趁佢入咗去唔知瞓覺定係換衫咁樣啦，我就 lock 咗道門，跟住咧就出咗廳，但我又唔記得咗 lock 咗道門喎，跟住搞咗好耐咧，跟住後尾嘈咧聽到聲咧先知係喎，原來我 lock 咗道門，我唔記得咗，咁樣到去咧。出到嚟咧，就結果就俾佢攞3架打咗幾下咧。我就記得佢每次約我媽咪同埋媽咪啲家姐食飯嗰陣咧，就會送好多嘢食同埋玩具俾我同埋我嘅表姐嘅。最緊要係我摸部啲係嘛？最緊要係男我摸部啲咧定？佢成日就知我中意食芒果布丁，咁佢又成日喺周圍就叫定咗嗰個甜品俾我先。我就覺得好錫我嘅。我同我表姐都會永遠掛住佢嘅，多謝各位。我諗月珠俾我哋呢啲即係經常喺醫院
接觸病人生離死別嘅一個勇士嚟講咧，對我嚟講咧都係好 touching。咁雖然我係最後一個接觸佢嘅院牧，因為佢入過嚟我哋醫院係，如果我有記憶2次嚇，咁之前都有個院牧接觸佢，都係好難忘。咁其實最後能夠成為佢嘅院牧咧，都係我覺得都係我人生，即係好似正如咁多位認識佢嘅，都覺得係一份祝福嚇。咁學到好多嘢啦，因為人生其實如果你能夠去珍惜每一個同你行過一段路嘅親人朋友，同埋月珠佢本身佢成個人啊，即係嗰個嘅性格啊，係即係唔單止好關顧人啦，同埋佢自己嗰份嘅努力，雖然係短啲嚇，即係我夠膽講咧，因為我哋喺醫院見得多嗬。係真嘅，即係剛才大家即係個分享鼓勵，特別阿家姐提到，即係佢40係嘛，就算100歲都係二分一。呢個係真嘅，即係留喺大家心中。正如今日阿標即係呢個愛的告別，其實係好有意思嘅。我相信會成為大家心中一份嘅祝福咯。繼續行前面嘅路，因為我相信我敢講，月珠都喜歡我哋繼續去行好我哋演好我哋每一個角色。不過係咯，都係多謝我能夠有機會同月珠同你哋去經驗，真係學到好多嘢。真係每年聖誕節咧，今年都好似聖誕老人咁樣咧，一代二代咁攞過嚟俾我哋，真係永遠都好似有開心果咁樣，但係開心俾我哋咯。我有中意畫畫，但係我畫得唔好嘛，跟住。我曾經同人咁講過，生命嘅黑暗面，嗰啲素描咁樣令到你嘅人生更加立體。我人生唔止立體添，我而家 3D 添啊 ！Judy 嗰晚嗰日要攞翻佢跳，我見住佢斷氣嗰下，非常非常之難受。生命之中話俾你聽，有一樣嘢痛得非常之緊要嘅，非常非常之緊要嘅，就係個醫生同你講句説話，佢已經最後㗎啦，你簽唔簽字急救？我話咩叫急救啊？我急救呢叫插喉。我見過我外父。插喉，佢話佢咁孱弱，你急救嘅話插喉嘅話，就等佢屋企人嚟見埋佢最後一面嘅啫。嗰下我崩潰咗，好似多謝譚宇木喺度，我真係崩潰啊！我諗緊，我答應過佢同佢一齊過生日嘅，其實好似冇做到。你而家同我講要插喉，我要唔要急救？其實好矛盾。我諗緊，如果我放棄急救嘅話，係咪我真係抹殺咗佢最後一個生存嘅空間、生存嘅權利啊？係咪真係好似我殺咗佢咁啊？我頂唔順啊！嗰個人咧走咗去間護士間房度咧。原來呢個人咧痛苦嘅時候咧，唔係企唔企到問題，你坐都唔想坐嘅。原來你真係好想坐喺地下度揾個地方揾個窿捐埋嘅，嗰下真係好難受。我冇簽到，過咗2日後，我真係簽咗係冇急救，即係咧有事嘅話咧唔會插喉，就俾佢去。有咩嘢佢唔會同醫生直接講，佢話你同我老公講得佢得。我做到一樣嘢啊！阿朱好好㗎，佢成日講嘅話咧，佢最憎啲人咧講大話。佢話咧做咩要講大話啫？佢一係你講大話，要呃我就呃我一世。我做到，呃咗佢一世。
真係一世。到佢臨最後嘅時候，醫生叫我簽埋個名嘅時候，咩時候嘅話，佢仲問我嗰句説話：我幾時好啊？我話慢慢就好，我放完啲水就會好㗎啦。我哋夫妻嘅感情好奇怪，我從來真係冇嗌過交，咁耐以嚟都冇嗌過交，都係得佢鬧我嘅啫。我話係，佢成日同我講句説話。點解你永遠同我講對唔住？永遠同我講對唔住，講咗又唔改。我就好似我同我駁佢嘴，我話一樣嘢，講對唔住，並唔係覺得我係錯咗。講對唔住，我就覺得令你唔開心。講對唔住，就因為我愛你。好，所以到最後臨去嘅時候，我都呃佢。我話你冇事，一定冇事，一定冇事。嗰啲日子真係好難捱，但係到最後，原來最難過嘅就係睇住佢，就睇住佢斷氣嗰下，睇住佢脈搏不斷斷啊嘛。嗰時我突然之間，我真係想同我護士講嘅話，我想同佢講，我哋不如插喉啊！不如打嗎啡啊！我好慶幸一樣嘢，我長命過去。如果倒翻轉頭，如果個角色調翻轉頭，如果係我有事嘅話，我相信佢撐唔到，一定撐唔到。跟住相信有來世嘅。跟住佢條屍落咗去，我最後一次，我同你講嘅話咧，我攬住佢條屍，我攬住個軀殼，嗰種感覺咧，我形容唔到嗰種感覺。我腦裏邊一片空白，我攬住佢，可能我真係啲失控，我親手人哋唔俾，我親手將佢推落個雪櫃裏邊，個雪櫃好凍㗎，個雪櫃門係我閂嘅。係8號，但我哋中意8號唔係我揀，我收到雪櫃門，嗰個雪櫃門好重，可能某些年代啲人特別中意睇電視啩，嗰個年代，佢成日覺得佢自己係會早死嘅，佢喺度同我講一樣嘢，佢講。我好早就死㗎啦！我點解啊？翁美玲都好早死。我你又咪翁美麗？我都係覺得我自己會早死啦。跟住佢問我乜嘢啊？我話：如果淨係可以一生人淨可以生個細路仔嘅話，我同佢講，我想同你生個仔。如果你一定要離開我嘅話，我話你留個女俾我。都話過我㗎。其實。我有好多遺憾，其實我同佢一齊，有人講你帶俾佢好多歡笑，或者你好倒翻轉頭嚟講，可能我虛度咗好多青春啩。冇我，可能佢日子活得更加燦爛咧。我真係有諗過。追佢人都有好多，或者倒翻轉頭係應該要多謝我外母啩。所以佢教佢屋企啲女咧都係。好啊，好貼，好忠心嘅，對於老公都好好嘅，所以我純粹好彩少少，我第一個同佢拍拖，大家初戀，所以我好彩啲，咁同佢就喺埋一齊咯。佢最後嘅時候，佢就同我講句説話：老公啊，我一路以為我愛你多過你愛我，但係自從病咗呢段時間，你走咗。我而家先知道原來你愛我多過我愛你。其實佢講錯咗，其實我需要佢多過需要我自己。咁耐以嚟試過一次，大家嘈咗少少，又我都冇嗌交㗎。佢發脾氣，佢自己走咗一個人走咗落街。我唔知，跟住我走咗落街啦，跟住咧就喺樓下嘅餐廳裏邊，我又揾翻佢啦。佢同我講句説話，
其實我冇用㗎。我話你冇用咩啊？佢話咧，我落街我嬲咪匿埋咯，匿埋我又驚你揾我唔到喎。咁我諗緊你揾我，如果你揾我唔到，我又點翻嚟咧？我一定要揾個地方，你一定要揾到我嘅。我知啦，我會揾到佢。其實開始可以識到佢，一個好好嘅太太，好好嘅老婆，真係。佢又唔會出去玩啊，又唔會出去癲啊，放咗工就翻屋企，咩都唔做，除咗屋企睇電視。所以屋企特別多電視，好多嘢佢做咗，亦都好多嘢我哋未做。今日好多謝大家各位嚟到呢個追思會。其實我想帶俾大家嘅，同佢講，去反映翻佢嘅生命嘅全部，或者大家鮮為人知嘅嘢。我永遠愛你老婆，直至永遠。頭先嗰個同事講，其實佢呢個平台搬咗新社人咧，就去翻工嘅。咁但係佢都記得好準㗎。我好將啲公事擺喺心人咯。咁你可以選咩咯喎？如果咪有永久嘅，或者免費嗰啲啦，即係可以落入去。